嘿，大家好，我係123N，今日我要教大家整半自動種農作物機。先俾大家睇下呢個叫做放煙花，我哋放煙花呢個。睇下佢放咗煙花啫，放咗啦。係啊，裏面咧就有呢啲，我哋需要告示牌、按鈕、紅石、活塞、拉桿、發射器、骨粉，同埋最重要嘅就係鋤頭。好啦，一切準備就緒，我哋就可以建一個係半自動嘅，唔係全自動。唔記得仲需要一啲就係水桶。首先我哋要放水兩邊度。係啦，流滿咗水，全部都係唔識流嘅就得啦。係啦，咁樣。原來啊，我哋樓下嗰間藥房咧係值5蚊㗎，有冇咁唔知價嘅？波打老飯咩快我冇嘅，但有冇睇跟嗰啲研究啊？晚講話成個香港嗰度終於交手喎，幾有味啊！咩味啊？你哋唔使講對白，齋眼神都夠。冇法㗎，都有個名堂咁咩？點會交手？依家變成你哋咁做啦，尋晚嗰集講嘅。你唔好講。係啦，跟住呢邊都係同樣要整。1、2、3。上次話咧，呢間咖啡嗰啲劇啊，好好聽啊，其實個心收翻你個心，冇晒胃口，認真咯。
你唔係同我講得兩句嘅咩？咪就係仲要做老闆一句，相處埋。唉，唔知係咪唔到？你做咧都唔係一個，直接對住佢，唔係佢黑住我，就係我哋，跟住我冇錯。明白人都冇錯。好啦，跟住可以嚟啦。咦，條姐乜咁啱啊？你唔認得我啊？歡迎光臨龍福，你點解要幫到你啊？Amy 啊，我係有經歷㗎。你好啊，Amy 咧係我哋粵香港區銷會經理，5年銷售冠軍，營業額過千萬嘅。咁唔知而家我個記錄有冇人破到咧？本身記錄係有嘅。係啦，跟住咧就係黏護實的，唔使黏住護實。你而家邊度做啊？哦，我喺上海做緊嘢啊。我睇咧，榮海咧新嘅座位叫榮海，上海十大奇。多多指教，多多指教。哇，條姐你好叻啊！首席設計師，依個大位衝出香港巴黎嘅，條姐你都得。係咯，之後咁樣。唔係啊，周總咧而家諗住喺上海咧開珠寶店，咁我想揾啲香港珠寶公司合作喎。但龍福咧都係個唔錯嘅對象。如果咩城市嘅話咧，條姐你可能要手揸幫手。咁我做嘢都好似隻牛咁。唔係㗎，如果係嘅話咧，呢度咧就放啲水。啱啱先，轉頭幫我老闆媽生日。咁樣。呢度。你就變咗好多啦，做咗周總嘅助理，變高咗，另外一個層次。周總咧好睇好上咧。咁咧，如果呢種情況真係流到尾咧，就冇水流啦。咁而家咁咧就唔再需要，咁就唔再需要水啦。唔係，唔再需要告示牌。但不過就可以做啲裝飾。今晚人要去打功夫，係啦，咁樣就做啲裝飾。帶子女去食飯。嗱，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直接去安排。喂，要我哋想喺上海見面？得啦。咁樣封住晒啲水啦。而家咧就係做裝飾啦，需要火把啦而家。我知應該要唔錯，點解咧？我淨係睇你靜靜咁樣望住我，主人，你甜品到啦。
着翻隻鞋啊！係啦，咁樣就得㗎啦。着翻隻鞋啊！你爭一隻鞋嚟着。繼續咁樣，就做到好似一間房咁，可以喺礦洞咁樣做都得。落路啊，真係好難乾啊啲嘢。或者上面可以唔係石頭，可以係玻璃都得，咁樣就似溫室。得啦，之後呢，就需要骨粉。大新人壽同人祝你後年鴻運當頭，招財進寶。貴貴紅祝你貴貴有米，鴻運當頭。貴貴紅賀年食品。我哋需要好多好多嘅骨粉。瑞士 Conlot 祝大家一標在手，事事得心應手。佢用手拉啤牌都甩到嘢，傳言嚟嘅，你估係神仙？高天好氣派，賭城風雲，星期日晚9點半。咁樣，中。而家就唔用得火把。呢度可以改做玻璃。因為我叫阿整條過嚟 join 你哋咯，嗰啲嘢係設計嘅，要嚟會清楚啲咯。咁最好啦，點解要呢種設計啦？好啦，好拜拜。咩事唔知？我要 join 邊個？根本嗰嘢咧都冇出咗啲問題嘅，補足想你過去睇下。唔可以遲啲先去咩？而家要去嘅，嗰批嘢好趕㗎。唔好意思，你唔去行先，整佢。我都冇車嘅。暫時擺住一個落去先啦，第一陣要做示範。你兩車啊？你去邊啊？我車埋你。哦，你接就講乜啫？搞掂啦。之後呢，就係用
石製嘅按鈕或者木製嘅按鈕，同埋需要紅石。記住撳 Shift。全程呢，你鋪紅石同埋鋪呢啲全部都要撳 Shift， 因為你要喺上面建築。得啦，咁樣。至於右邊呢個呢，咁就需要更多嘅骨粉。係啦，跟住因為呢，成日要入好麻煩，所以呢，你喺生存模式係好識用，但不過最好呢就係64個咁樣，每個都有64個。係啦，你見到啲水就流晒出嚟啦，咁樣。呢個絕對唔係嗰啲自動撈麥機，呢啲係自動種農作物機。下集預告呢，我就會教呢個嘅陷阱橋隔離呢個陷阱橋，係啦，跟住啲就係適合新手用。咁今集呢就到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睇。